朱孝天如果唔係 F4就真係什麼都不是咁嚴重啊！好嚟，朱孝天笑到落地啊！呢單嘢朱孝天上次講完之前嘅來龍去脈之後啦，跟住去到真係做 show， 阿信呢就好俾面佢啦，俾佢落台，人哋大明星俾落台啊！喺個台度多謝你朱孝天，仲話冇朱孝天就唔係當時嘅嗰個組合啦。我特登睇晒嘅成個阿信嘅講嘅對白，好期待大家最期待嘅畫面盡快可以出現啦，咁樣即係話你盡快翻嚟啦，即就號召佢翻嚟啦。啊，嗰度有癲到咁樣喎，嗰度有喺毫無證據地話，嘿呢啲啊，阿信講客套説話啫。第一個已經離譜啦咁講，咁你都要禮貌同人講嘢㗎，癲咗啊！直頭係，我覺得佢係。跟住第二句就話，佢哋啊叫我咪嘴啊，叫我假唱啊，同埋咧相信音樂啊，自己包晒啲飛賣黃牛㗎。哇！呢啲説話都講得出口嘅，呢啲可能坊間有呢啲 rumor 啦，但你冇證冇據點可以講呢啲嘢，係咪癲咗啊？即係覺得嚇，你到最後都冇邀請翻我嗰個演唱會而嚟繼續唱落，已經係唔啱啦。其實佢心裏邊係講緊呢句説話，我明定係跟住好妒忌，就講啲咁過分嘅説話。講完啲咁嘅説話咧，有人提佢喎，佢出現咗問題喎，因為台灣嘅誹謗法咧係好嚴重，可以坐監嘅。如果佢冇證冇據講阿信即係告佢喺台灣告佢嘅話咧，佢係要受到好大嘅懲罰，好麻煩嘅呢件事。可能有人咁提佢啦，我覺得一定係咁樣噶啦。你問我咯，即係老江湖同你講。跟住佢又走去道歉喎，就話當時我係情緒失控啊，所以做呢件事。唉，大佬幾多歲人啊，情緒失控係咪先？唔好玩啊！點會講啲咁過分嘅説話？人哋都號召你翻嚟，你估人哋好想唱咩？阿信最好就唔使唱，你哋四個佢投資，佢有份賺錢就最開心啦。咁你當信低能嘅咩？阿信係俾台階佢落啊，俾條樓梯紅地氈鋪起俾你落啊，你唔落啊，仲鬧人啊，仲誣衊人啊，冇證據地，幾離譜啊！成件事係朱孝天真係似種制啊！朱孝天如果唔係 F4就真係什麼都不是咁嚴重啊！你噏咯，你噏到一部朱孝天一個人唱嘅歌你記得嘅，一部朱孝天自己做主角嘅戲，你噏到名嘅我當你贏。所以啲人就係咁恐怖咁黐線嘅，真係何德何能？真心講，啲人笑佢似豬八戒咯，即係我唔係話咩，即係有時啲人即係冇簡單講就係叫冇自知之明。講完。